以前咧有個叫直樹母子啦，都係非常出名啦。係啊，我最熟㗎啦，已經係。係啊，咁啊，佢話咧，佢出道嗰陣時咧就係3億啊日元啊，拍12部 AV 嘅，就3億咁多。3億日元，咁我除翻開啦，當而家嘅幣值啦，除20啦，咁就大概1500萬港幣。好乸多喎！翻嚟今晚傾下限制級，咁我係 Anthony 啦，仲有威少啦。Hello，大家好啊，威少。係啦。今晚講咩咧？今晚就因為好多人講呢個 AV 冇咁好睇啦，日本 AV 近年係啦，咁啊成日都講因為佢3年之前立法啦，咁我哋今晚就探討下係究竟佢個法例係咩啦。其實都唔多真係講係大概係乜嘢法例啊，即係啦。跟住就講下，我揾咗啲少少資料，就係究竟拍一套片係大概幾多錢咧？日本咁樣。好啊，正喎，我都想知喎。呢個如果平嘅話，可以自己拍喎。豪情，古天樂啊，古山係嘛？係啊，好耐之前嘅電影係啦。我冇睇過呢套喎，我冇睇過呢套。都可以睇嘅，笑片嚟嘅都係，即係鹹鹹濕濕笑片啦。嗰個年代美國嗰啲，譬如 American Pie 美國批有冇睇過？哦，哇，正啊！呢套好正啊！而家唔可以有啦，而家呢啲政治不正確啦，少好多。但係呢啲真係好好笑。當年哇，真係好正呢套嘢。咁啊，如果你中意嘅就可以睇下啦。香港就好啊，或者係買兇拍人啊。哦，有冇睇過買兇拍人啊？邊個啊嘛？郭文輝啊嘛。郭文輝啊，係啊，都係。係啊，阿彭浩翔㗎嘛，係咪啊？係啊，彭浩翔以前啲戲真係幾中意嘅，幾好睇嘅。係啊，呢套係成名作嚟嘅。係啊，成名作呢套基本上係。係啊，都係。不過你講起豪情，我就諗起豪情夜生活啫喎，唔知你知唔知咩嚟嘅咧？書咯，鹹書係嘛？我都係好，唔係呢本咯，係譬如龍虎豹咯，而家仲有啊，龍虎豹。我錯咁係有嘅，而家仲有嘅。喂，咁你講起呢一個，我覺得可以開一集新嘅，就係專講下我哋對於香港鹹書嘅回憶嘅呢個。我覺得可以想講其實冇乜嘅，真係。你真係好少睇嘅，你係咁上網咯，呢個年代真係咩都有啊。嗰日我都係同你爭少少，我都係同你爭。但係其實我都有少少好寫真嘅，但係會買寫真咯，但係其實買好少嘅寫真咯，即係明星寫真啊。你講啊？因為你講過你係好早已經有電腦啊嘛，咁我係遲有電腦啊嘛，即係我係要去到差唔多中三尾我先有電腦啊嘛。咁就算中三嗰陣時，電腦上網就即係都係慢啦，都係56K modem 啊，都係用緊啲好老古董啦。咁所以嗰陣時我都係仍然係買鹹書為主咯。係啊，所以鹹書陪伴到我應該去到中四上學期咁上下啦，去到。係啊，所以我會都幾多回憶嘅嗰啲鹹書又話，豪情都係一本。豪情都係一本陪伴我長大嘅讀物嚟嘅，都係叫做，我都睇咗幾年都有。係咁啊，係啦，咁啊，今集同埋你係會講啲犀利喎，古文化研究喎，喂，又係講書喎，係嘛？講係啊，不過就冇咁認真嘅，因為近排咧就其實不嬲都中意睇嘅，即係鹹濕小説呢樣嘢。咁啊，但係近排咧睇咗幾本就係嗰啲中國古典嘅鹹濕小説。嗱，即係大家知《金瓶梅》啊咁樣，但係今晚就唔講《金瓶梅》，就講其他嘅鹹濕小説。大家可能少都聽過嘅。玉蒲團我都聽得多啦，但係就再更加少啲人聽啲嘅就真係係啦。咁啊係啦，就睇完。好啊，我哋講先啦。係啊，咁啊就係嗰個 AV 嘅立法啦。咁好多譬如評論區或者好多人都覺得有睇以前嗰啲就係覺得而家拍嘅日本 AV 就比較一板一眼啦，所謂即係都係嗰啲嘢啦，即係悶啲啦。咁好多人即係追完索本都係因為3年之前22年咁啊，有一個
日本國會嘅立法咁樣。咁啊，近一兩年係好咗㗎啦，但係譬如2-3年之前更加係個市道更加差，或者係拍啲嘢更加冇咁好睇咁樣咯。不過我想說一句話先，我想問下呢一個所謂冇以前咁好睇，呢個以前係指幾時先？真係有冇嗰個時間做啊？10年前係10年前係啊，10年前係邊啲人啊？10年前係吉澤明步啊、蒼井空啊嗰啲咯，係啊。哦，OK。人嚟講係一樣嘢啦，另外就係首先係冇咁開放啦，跟住同埋其實你都有提過㗎啦，即係冇咁喪心病狂啊，所謂。即係。以前啲人係基本上冇乜人道啊嘛，即係基本上係糟質啲老優啊嘛，基本上係。係啦。但係同一時間係一陣會提就係，其實以前所謂嗰啲藝能人咧嘅人工咧係以前係高啲嘅。即係拍片係高啲，可能係因為始終日本啦，即係道德嗰陣時道德唔係道德標準高低嘅，其實日本不嬲歷史上面道德標準都係低㗎啦，即係成日野合啊嗰啲啊，但係即係佢哋個所謂嘅文化就係好次緊文化啦，即係你做呢樣嘢就成日俾人唱啊，或者係真係好有少少唔見得人咁樣啦，以前咁而家就多啲人願意咁做啦，同埋好多女生係透過依樣嘢可能想做下一個蒼井空，下一個明日花以諾，下一個三上悠亞，即係透過依樣嘢就可以去擴大個知名度去做其他嘢啦。不過你講呢樣嘢咧，我覺得又係有啲道理，因為點解？因為我哋以前咧睇 A.V. 女優咧，即係我諗我細個嘅時候啦，我哋都會覺得我咪 A.V. 女優咯，即係唔會有啲咩就係當佢出嚟拍鹹片嘅，就專門俾大家睇嘅，就係咁樣啦，就係唔會有啲咩好特別嘅對佢有啲咩敬意啊喺裏面，唔可能會有嘅，即係細個嘅時候啦。咁但係咧，你近呢幾年咧，大家嗱，我唔知日本係咪咁樣，但係至少喺華文嘅圈子裏面，無論係台灣又好，大陸都好啦，老師大家都係嗰啲老師啊，老師係啊，反而其實大陸係佢都拍好多就係。即係佢哋冇咁嘅文化，台灣都有嘅。台灣有幾個都係，譬如咩夢啊咁樣嗰啲都。台灣近排都出名㗎，都有，但係即係唔係嗰個 level 咯，唔係嗰個 level。唔係嗰個 level。但我係講緊即係台灣即係華文圈子裏面咧，係對呢啲 A.V. 女優咧有一種尊稱喺度啊，叫佢哋乜乜老師乜乜老師咧，即係覺得佢哋係有一種感激之心啊。係啊，係佢哋教曉咗我哋乜嘢叫做性呢樣嘢，喺我哋仲係一個懵懂少年嘅時候，即係你以前唔會有呢樣嘢啊嘛，以前咪擘大雙台咁咪對住即咁樣咯，就冇乜特別嘢，但係而家唔係咯。即係對佢有尊敬嘅敬意咯，即係所以成個嗰個文化嗰個成個即係唔係，所以嗰個產業俾人哋嘅印象咧，我覺得某程度上係有啲改變咗嘅，係啊，改變咗啲嘅，即係冇以前覺得咁 cheap 咁低下咯，即係可能都係咩，但係覺得而家總係感覺上就係因為就係覺得佢哋都唔係啊，佢哋都係一個工作者啫，佢哋都係要好辛苦咁表演俾你睇喎，佢哋都要有演技嘅喎，係咪先？唔係隨便嗌兩嘢得嘅喎，係咪先？即係對住啲麻甩佬咁樣，要扮晒享受咁俾你睇，係咪先？即係咁樣，我覺得其實佢哋都好敬業熬業啦，都好好啊咁樣，係啦。所以就我感覺上，產業嘅感覺俾人觀感係真係唔同咗，係會。係嘅。咁究竟係3年之前個立法係立啲咩法咧？咁首先有個委員會就話有5項嘅要求啦，因為其實幾年之前就係將個成年嘅年齡，日本係將21歲變成18歲啦。咁佢個點解立法咧？係咩？日本咁大20歲降到18歲，係20歲降到18歲，係啦。咁樣就佢個立法個主因就係因為呢樣嘢就話咁降咗2年就唔想嗰啲 A.V. 嗰啲星探就氹啲女仔去做呢樣嘢啦，咁樣覺得係成日係啦，係唔係好明喎，唔
唔係好明喎。嗱，咁佢由年齡由21歲，唔係20歲講到18歲，係啦。咁你20歲先法定年齡去做，即係 anyway，你拍呢啲嘢，你表面上嚟講，一定要揾啲已經係夠稱嗰啲人先去拍到㗎啦，一定係。因為唔係好似你講以前係真係有啲，其實都有嘅，就係當佢係model 咁樣，話係做 model，但係其實係去拍咯，去拍去拍啲成人片咯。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就係吉澤明步。吉澤明步係本來係做Lemo 嘅，同埋佢亦都真係有做呢啲大概係啦，同埋其實咩頭文字 D 香港嗰套啊，都係有佢嘅鏡頭嘅，有佢做係咩冇睇到有佢做呢個臨時演員嘅鏡頭嘅，係啊！真係你唔講唔知，真係冇睇得竟然有佢。有好出名嘅，你而家即刻揾到佢，係啊，即係我哋咁樣交流就係多啲不同嘅特別嘅知識咁啊，可以傳遞開係。哇！真係即刻揾下先，竟然有吉澤明步頭文字 D 嗰度係啊，咁啊，佢哋主要個原因就係話想個契約就立得好啲咁樣嘅，咁所以佢而家就每套片咧都要簽一份契約嘅，一份合約嘅咁樣嘅。咁啊，跟住佢個成個流程咧就搞到係要半年咁樣嘅。咁首先就製作公司啦，同埋個藝人啦，男演員啊、女演員啊，就要簽合約啦。咁1個月之後咧，先可以拍攝嘅喎。咁拍咗啦，跟住就4個月之後咧，先可以發表嘅。係。咁啊，跟住作品咧公佈後1年之內咧，演員又可以隨時無條件解除呢個條約嘅咁樣啦。咁啊，將作品落架嘅。咁呢個咧就係3年之前咧，嗰啲製作公司咧最驚嘅樣嘢啦，就係任何演員都可以將個作品落架，咁啊哇，咁咪嗰啲錢咪即係抌落鹹水海咁樣啦。但係就 so far 嚟講，依幾年都唔多發生嘅。但係台灣有個AV 女優就我好似就有呢樣嘢嘅，就對合約嗰啲係有啲問題，即係去日本拍片咁樣係，就係咁啦。咁另外嗰啲咧就係譬如禁止唔知係咪好 detail 咁禁啦，就禁止星探，應該唔係啊，都有好多新人禁止星探挖掘新人，可能嗰啲新人直接寄 CV 啦，唔知啊。係，跟住禁止即係喺街上面嗰啲啊嘛，即係街度喺度隨便咁挖新人啊嘛，係我諗係真係少咗嘅，真係少咗。係，跟住係啊，跟住5項要求啦，跟住另外就係每個環節都要女優100% 同意啦，即係就呢樣嘢就去除嗰啲夾硬嚟嗰啲啦，以前就有嘅。跟住咁呢個我同意嘅，呢個我真係同意嘅，即係以前嗰啲實在太夾硬嚟啦，即係我覺得拍片啫，大家都係拍片啫，揾食啫。係。咁有啲嘢你即係冇得嗰度人哋同意就夾硬嚟，咁我又覺得唔係咁好咯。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同意嘅，我覺得同意呢樣嘢係嚇。咁啊係啦，咁你頭先講啦，女優可以隨時取消合約啦，跟住下面嗰2個咧就其實就冇其實係一個建議嚟啫，咁見到呢幾年嘅拍片都冇係真係去執行嘅，譬如禁止呢個真槍實彈嘅性行為啦，或者其實都覺得啲人咧就係末日咧，3年之前點解成日講呢個立法之後咧，就唔使做啦咁樣。咁啊，火打真軍啊嘛，係啦，同埋就禁止呢個口交咁樣嘅，咁啊其實真係唔使做啦，真係唔使做啦，真係咁樣。即係如果真係口交係其中一個 AV 最好睇嘅嘢嚟嘅喎，我覺得。其中一樣啦。係啊，必須要有嘅喎。另外就係對呢啲有幾項題材咧，就覺得應該少啲嘅，譬如係女嘅高校生啦，係跟住另外嗰啲，譬如係
電車變態嘅痴漢啊，或者係多人運動啊咁啊，按摩店啊咁樣。但係其實呢啲你都就係我頭先講啦。立法之後嗰1-2年咧，就係更加低迷嘅。咁呢幾年就都出翻多咗嘅咁樣啦。係，我好好奇佢竟然冇立法去禁止或者係講緊一啲亂倫題材嘅，因為日本係好 hit 嘅喎，即係呢個亂倫題材係有嘅，都有嘅，都有提議少啲嘅，即係譬如係啦。即係SM 啊，或者係咯近親嗰啲就少啲嘅，但係其實係咯，你見好似近排都係少咗嘅，係少咗嘅。即係坦白嚟講，因為我自己中意睇淑女啊嘛，即係我自己睇淑女啊嘛。咁我覺得係近呢幾年嗰啲相關近親題材啊，同埋淑女係即係冇以前咁好睇同埋咁多嘅，真係。OK，係啊，咁樣係啦，咁樣就。有咩問題咧？其實唔止係觀眾嘅，其實本身有啲女優都覺得都對佢哋嘅生計都有影響嘅。就譬如天使文啦，有個 AV 女優叫天使文啦，就嗰陣時3年之前都已經提出話好難喎，好難搞喎。咁樣你立呢啲法就會反而令到啲非法嗰啲所謂非法啦，即係 FC 啦，就有個大品牌，就係即係唔係大公司嘅嗰啲就去做大啦，即係咁所謂合法真係好大，好多人睇，所以合法或者不合法係就係合法嗰啲就要上格仔啊，跟住亦都要去遵從你個委員會又要簽約啊嗰啲。咁有乜嘢缺點咧？個缺點就係你呢啲大嗰啲，你要隔成半年喎，半年先可以去出作品喎。咁你個收錢即係好似餐廳咁樣啫嘛，即係嗰啲入座率啊咁樣就同埋嗰啲 cash flow 啊，所謂嘅現金流啊，咁咪好慢咯，半年先慢慢出碟咁樣，你可能又要隔1個月咁樣先可以喺嗰啲零售商收錢，咁咪哇成個現金流成7個月8個月咁樣，咁除此之外咧。係製作商嘅喎，咁女優咧都係半年咧，其實先收翻個錢嘅喎，即係你拍套片咧，拍完套片1月，咁你可能7月先收翻個人工咁啊！哇，啲女優個喎等錢使先走嚟拍片啫，係啦，另外一樣就係呢樣嘢，佢哋都係講呢樣嘢，所以就令到嗰啲非法嘅公司就係更加。昌盛啦，咁亦都係事實啦，咁樣咯，係。係啊 ，FC 呢幾年係特別勁嘅，不過 FC 嘅特點就係佢當然佢嘅尺度係大一啲啦，咁但係咧相對而言，女優嘅質素真係差少少，係啦，真係差。我覺得即係如果對比起即係正式嗰啲大公司嗰啲 FC 嘅女優嘅嗰啲女嘅質素係真係入嘅，真係會。係啦，係啊。咁啊，好似你講啦，咁啊，講係。即係好多人都係為咗揾錢啊，揾快錢啊咁樣去拍啦。咁當然亦都有我一開始講啦，就係為咗名氣咁樣。你見到所以好多而家都好多係新人嘅，每個月都好多新人嘅，亦都係好靚女嘅，真係好多樣係靚嘅，但係好係啊，係啊啱啊，係啊，越嚟越靚咯，係啊，就係可能就係因為想名氣啦，其實呢啲主要。但係所以你話點解 AV 啲即係啲女優啲價錢係低咗咧？係因為而家根本就唔使點去揾，因為大把人真係願意嚟做嚇。大家一嚟係對呢樣嘢嘅觀感冇咁差先，二嚟就係真係大家都可能想透過呢一樣嘢嚟揾快錢啊、出名啊等等嘅嘢啊。所以係捲，我諗係捲得好犀利。用大陸嘅用語就係好捲咯，成件事就係嚇。你一個女仔可能以前要講緊係30-40歲先叫做熟女嘅，咁而家可能已經就輕熟噶啦，已經25歲呢個輕熟女啦，已經幾個。26、27係咪先？係啊，係啊，即係有啲25歲嗰啲就
係咯，都係簽去嗰啲淑女嘅公司噶啦。哇！大佬25歲對於我哋嚟講，喂勁亂啦，係嘛？勁亂後啊！黐線已經係輕淑女咁樣，即係所以呢個行業嗰個係淘汰率啊，或者係嗰個好高啊，真係好高啊，係啊。咁啊，係啦，咁啊分啲邊幾個咧？成日聽嘅就有分專屬女優啦，咁啊即係。或者係又叫做單體女優啦，就係最身份最高嘅一群啦。佢哋就係直接同呢個片商啊簽呢個專屬契約啊。咁啊每個月咧淨係拍一套作品嘅。咁啊係啦。咁啊譬如有個叫夢賴愛野啦，咁啊好出名嘅大波嘅卡哇伊日本女咁啊，即係做咗都八年9年咁樣咯，咁啊係，就係依款啦。咁合約期咧就係通常就3個月至到1年咁樣嘅。咁啊薪酬咧就比其他女優高。咁啊大概每個月就會得到80至到100萬 yen， 即係港幣5萬蚊到啦，最高咁樣啦。係，即係一個月啊？係啊。一個月拍一套片嘅啫，係啦。咁都舒服嘅，一個月拍套片都。同埋其實都有其他嘅收入噶嘛，譬如係簽名會啊、粉絲見面會啊咁樣咯，係啊。係啊，咁嘅收入啦。但係對比咧，以前咧有個叫直樹母子啦，都係非常出名啦。係啊，我最熟噶啦，已經係。係啊，咁啊，佢話咧，佢出道嗰陣時咧。就係3億啊日元啊，拍12部 AV 嘅，就3億3億日元，咁我除翻開啦，當而家嘅幣值啦，除20啦，咁就大概1500萬港幣。好乸多喎！咁除翻開成125萬一部嘅，係啦。係咯，你可以對比天文數字喎。係啦，咁你可以對比就算。而家嘅頂級啦，專屬女優啦，咁專屬女優都未算係超頂級嘅，有啲係譬如藝能人更加係高級，譬如三上悠亞，佢都係佢嗰陣時有新聞話佢出道都可以，佢嘅首次拍片都可以買一個喺東京嘅一個舊嘅住宅嘅，六本木舊住宅咁樣，即係我諗。都500-600萬港幣，咁可能拍5-6部咁樣係咯，都係差唔多呢個價咯，即係100萬一部咁樣咯。係，但係嗰陣時直樹母子30年啦，30-40年啦。係啊。嗰陣時，好似我哋頭先講，可能比較少人嘅嗰陣時就同埋尺度比較大嘅，就嗰陣時嘅價就係。咁樣啦，就係即係如果直樹母子，其實佢放喺而家咧，佢一定係被淹沒嘅，因為其實坦白嚟講，佢嘅身材啊，所有嘢都唔係特別出眾嘅，真係。咁你嗰個年代又梗係 OK 啦，但係會放喺而家都係唔得㗎，所以真係佢係好彩咯，即係佢係個時勢啱咯，先賺到咁多錢咯。咁頭啖湯係頭啖湯都係勁嘅。咁同埋咧，其實我揾到咧有趣喎，就係譬如。原來關西同埋關東嘅女優咧，以前嘅人工又係唔同嘅喎。呢點唔同啊？關東就係多啲嘅，關東即係譬如東京地區啦。係啊，就係關西即係大阪啊、京都嗰啲咧，就又人工又低啲嘅。咁係啦，咁啊關東咧，以09年嘅價咧就係。150萬日元啦，咁關西咧大概咧你大概唔使即係除嘅，咁啊關西就100萬咁樣啦，09年嘅一部即係除20啦，又係咁啊，都係而家個價啦，即係5萬蚊啊，或者係7萬蚊咁樣，咁啊關東啊又即係高1/3嘅喎，以前。咁去到譬如14-15年又即係個差距又低咗咯，咁樣。咁反而拍呢個冇格仔係反而係低啲。平啲咯。係啊。平啲定貴啲啊？
對比專屬都係低啲嘅，但係有另外一個企劃咧，就係另外一個身份就係叫企劃女優，就係去唔同嘅公司就去拍片嘅。係啦，咁啊而家個價大概係15萬啊日元啊，即係好少嘅喎。係啊，幾千蚊啫喎。15萬係啊，1萬蚊度啦，3000度咯，我諗。咁又冇咁過分，15萬除20嘅話，係啊，6-7千啦，係咯。OK。咁譬如最出名嘅波多野結衣，而家都係企劃女優啊，係啊，拍到爛咯，你見佢，所以佢周圍都見到佢啦，就可以拍好多咁樣咯，係啊。但係佢已經年紀大啦嘛，佢屬於即係佢已經係40幾㗎啦喎，已經係。其實冇嘅，佢30幾嘅咋。波多野喎。係啊，你揾下。30幾？佢拍到40幾咁樣嘅。唔係啊嘛，波多野結衣喎，search下先。咁後生嘅啫咩？係啊，但係就我哋就由佢冇格仔睇到佢而家越嚟越多格仔啊嘛。係喎，原來佢30幾喎，已經30幾嘅啫喎，37嘅啫喎，哇，好後生嘅啫喎，其實都係。唔係咁，當然呢個係佢報出嚟嘅年齡啊，但係都係咁。未40幾啦，最多40啦，係啦。OK， 但係我睇翻，因為我好耐冇睇佢啦。咁我就係一 search 翻咧，覺得佢，喂，佢好似啲肉地都會多咗喎。係啊，食得比人血多啩。哦，都係嘅，有啲圓潤咯。咁但係有另一種風味嘅。OK，繼續。你可能開始好佢喎。係啊。係啊，我會開始好佢啊！以前都未必咁好啊。以前係好正嘅，佢由冇格仔嗰陣時拍嗰啲話，即係仲精緻過林志玲啊！真係係啊。係啊，佢真係好靚女嘅，好坦白咁講，佢真係好靚女嘅，真係。係啊，樣樣都係啊 model 級啊，即係冇格仔。係啊。咁佢即係以前，反而不過以前我又覺得佢，即係我唔知點解，我對啲太靚嘅咧，我又覺得即係冇乜太大嘅感覺，又會係唔得親民啊！唔得親民係，同埋佢其實一個真係大傳奇咯。佢真係由一個華語界紅翻去日本嘅。係啊，冇錯。即係啲人係話佢係AV 林志玲，跟住啲人日本啲架仔先慢慢認識佢咁樣嘅。但係蒼井空係唔係啊？蒼井空係咪都係華語界 hit 翻日本先嘅都係？應該就唔係嘅，應該唔係，係更加 hit 咯。但係譬如之前講嘅麝香葡萄咁，蒼井空本身已經係隊長啦，係啊，咁波多野就唔係嘅，係波多野就唔係嘅，不過都係佢喺呢度，好似喺台灣拍過電影添啦。麥浚龍揾佢做女主角啦，係嘛？係咪揾佢啊？蒼井空揾蒼井空，蒼井空係蒼井空。波多野都有拍片嘅。我記得好多嘢都，波多野都好多片嘅，好似喺台灣嗰啲，嗰台灣特別受歡迎嘅喺台灣嗰度。林志玲啊嘛，係啊。其實而家女優喺台灣真係都可以撈到一行飯㗎。譬如三上悠亞，佢而家係啦啦隊啊，籃球啦啦隊。係啊，哇！你唔覺得台灣啲啦啦隊越嚟越勁咩？佢挖晒韓國嗰啲喎，即係韓國嗰啲咩李多惠嗰啲，我唔知有冇留意啦。即係我都中意睇啦啦隊嘅，即係韓國啲啦啦隊靚嗰啲咧，基本上係俾佢挖晒，俾台灣挖晒過去喎，真係。係啊，始終人工高好多嘛，同埋你曝光機會啊，係啊。係，咁我成日心諗哇，因為其實我哋不嬲都講緊，即係以為啦嚇，韓國係高人工嘅咁樣，即係點知原來係韓國連台灣都比唔上咯。因為如果睇你係乜嘢職業啦，咁係，但係平均身材嚟講，其實坦白嚟講，因為以前即係以前嘅韓國係可以同香港甚至係高過香港嘅。但係而家平均身材嚟講，佢真係拍馬追唔上香港喎！真係有識講嗰句。日本同韓國都係啊，係啊，其實香港嘅平均身材近呢10年都真係高咗好多，都真係高咗好多。其中一個大原因就係港幣掛呢個美金啦。都係冇係啱嘅，係啊，賺埋呢幾年錢啦，係啊，大家 AV。
法咧就係2022年啦6月22號公佈咁啊，23號實行啦咁啊。主要影響個產業嘅就係頭先講啦，現金流啊嗰啲就係成6個月啦，但係亦都係保障咗各位演員嘅基本安全啊，或者係同意啊咁樣咯，係啊，大家係啊同意咁樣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其實有好有唔好啦，即係好嘅地方，我覺得其實立法規管都係需要嘅，因為其實我哋嗰陣時都講過有啲AV 女優係因為拍攝 AV 期間係即係遭受到性暴力啊，跟住係受傷啊，甚至係有人因此喪命啊咁樣。咁我覺得有少少有啲立法規管就係話，起碼要有啲行為係一定要女優同意咗先得嘅。咁我覺得呢個其實某程度上都照顧咗佢嘅。咁但係當然啦，在於我哋睇開以前嗰啲咁比較係冇乜規管嘅野蠻少少嘅 AV， 即係我哋由細睇到大嘅。咁如果佢突然間拍得咁有規矩、咁多管制、咁斯文嘅 AV 咧，其實真係坦白嚟講係冇咁好睇嘅，係啦，在於觀感上面嚟講係真係冇咁好睇嘅。咁但係如果對於一個業界從業者嚟講，咁呢樣嘢某程度上又係要需要有嘅，我覺得係。係。咁啊，同埋好多嗰啲無碼，即係所謂冇格仔嗰啲，都係冇做好耐啦。譬如所謂 Tokyo Hot 啊、東京熱啊，係啊，冇咗啊，Tokyo Hot 已經係跟住 FC 好似都拉過幾個負責人啦，係啊，係，即係佢而家日本方面就規管得好嚴格咁樣咯。同埋其實幾搞笑嘅，佢甚至係網上啲女仔去做嗰啲成人嘅live 啊，佢哋都係規管得好犀利嘅，特別對日本人。即係按黑啊嗰啲或者係即係 OnlyFans 啊裏邊做嗰啲。特別係 OnlyFans 啊，係啊，佢哋係啊規管得好犀利嘅，對啲尤其日本公民。咁呢樣係幾特別嘅，因為其實都係一個大嘅產業嚟噶嘛。但係對日本人嚟講，又好似係又好想規避啊，又覺得唔見得光啊咁樣嘅。係啦，即係我又唔識日本朋友咧，其實我都好想真係了解下，其實佢哋自己點樣睇個 AV 產業嘅咧？即係在於我係一個外國人，咁我哋梗係覺得得益啦，係咪先？其實佢哋唔想講嘅，即係正常嗰啲唔想講嘅，唔講嘅，係啊。佢哋亦都好似唔係好中意同你講係你中意邊個 AV 女優啊？譬如可能華文嗰啲男人就都冇所謂啦，但係佢哋係覺得可能冇乜禮貌啊，或者係太呢啲係好私人嘅嘢啊咁樣咯，係。不過咁樣講嗱，我自己咧就即係我冇日本朋友啦，但係我接觸過嘅，即係我嗰陣時去開會咁樣啦，咁樣咁開啲學術會議嘅，咁然之後咧嗰陣時有幾個係日本嚟嘅博士啦，咁樣一齊喺度坐喺度開會啦，即係開完會大家翻去酒店嗰度，大家喺度飲酒吹水咁樣啦，咁樣咁即係個日本博士突然間講咗一句就係話。good finger，即係佢哋知佢嗰啲英文唔好噶啦，即係嗰啲發音啊，我講係英文發音唔好啦。佢 good finger 就係即係 golden finger 啦，即係金手指啊，即係講緊加藤鷹呢樣嘢。哦，咁大家一齊講，哇！即刻知道大家喺度笑咯，係啊，即係其實即係有陣時可能係我唔知係咪因為佢哋對住外國人會特別放得開少少咁樣，因為同埋飲咗酒係啦，所以特別放得開少少先至會講呢啲嘢咯。但係我唔知道佢哋自己本身私底下大家傾偈嘅時候啊，會唔會喺度傾呢啲嘢咯？係啊，咁樣朋友之間咁樣。咁樣不如順便講埋25年就係一個好多女優嘅退役嘅出名女優啦。咁個個月都有人退役㗎啦，退役年份啦。咁我哋都講咗兩個特別講嘅啦，譬如佐山愛同埋葵絲啦，即係之前集數講過啦，係啊，因為係我自己喜愛啦，佐山愛，葵絲就係都係出名啦，係啊，啱啱賴住個題目啦。咁另外就有譬如橋本有菜啦，之前嘅新有菜啦，跟住就有山岸逢花啦，希島愛有睇啊，呢個有睇啊。
係啦，希島愛嘢啦，天使文啦，美谷朱音啦，跟住小蕭苦男啦，流川直啊，咁係啦，咁啊，清水健都引趣啊，男優清水健，但係佢離咗婚喎佢，我就知佢離咗婚嘅好似近排。哦，係咩？係啊，即係佢本身結咗婚，後尾離咗婚啊嘛。我諗住離咗婚之後應該即係繼續繼續拍咁樣咯。隱退啊，已經係。隱退啦。但係佢真係好勁，佢真係勁嘅，佢真係超癲條，即係咁多年都 keep 到咁好嘅身材，真係超癲。係啊。咁啊，係啊，就好多原因嘅，咁樣就呢啲出咗名嗰啲，譬如橋本有菜啊嗰啲咧，就sorry，我啱睇到咧，因為佢喺清水健啊嘛。喂，唔好意思，我睇到原來佢46歲嘅屌超撚片。係啊，真係啊，46歲喎，咁堅嘅喂，好掂啊！即係我唔知你啦，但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步入40歲之後咧，我成個即係無論性慾嚟講啊，或者係身體嘅機能嚟講啊，我覺得都係即係不如前嘅，係啊。咁佢46歲都仲咁癲，真係我覺得都係非常勁，真係唔係講笑。要多啲健身啦，係啊，做多啲運動會有啲多啲健身唔一定嘅，多啲健身真係隨時係會令你毀嘅，真係會。做腳嗰啲咯，跳繩嗰啲都有嘅，都有。係啊係，你有冇做啊？你有冇做？有啊，近年開始。就係 feel 到有啲唔同咗係咪？勁咗即刻。係啊。咁我都做多啲先咁樣啊。係啊，咁啊係咯，咁啊橋本有菜就有套就同香港出身啊嘅女優就係雙澤南啦，咁啊同埋山林鳳花拍嘅就 IP 2Z079嘅，咁樣都係可以睇下啦。係啊，咁係啦，就咁點解咧？佢哋譬如已經出咗名噶嘛，可以去台灣啊嗰啲出下見面會啊，或者係可能轉下跑道啊，咁樣啦。另外一個就係內部泱泱都係啦，佢係去向呢個歌手發展啊，本身就係一個偶像嚟嘅，咁啊之前都講過，偶像好多都揾到錢，咁但係亦都係可能經過女優AV 女優呢條路咁樣，反而積聚啲名氣，佢啊反而可能唱歌就可以揾到食喎，即係河北採花都係啦。即係都俾人都用一個新名去出歌咁樣啦，係啊，亦都拍咗好多喺台灣拍嘅旅遊片咁樣。係啊。台灣真係好中意揾佢嚟拍片喎，真係。係喎，真係冇呢個完全冇呢個問題咯，少啲咯，亦都唔係冇嘅。即係前幾年，譬如波多野結衣去出悠遊卡咁樣，都帶嚟少少問題嘅。係都有少少，但係我覺得 OK 嘅，即係佢哋對於係 AV 女優係真係坦白嚟講，真係尊重咯。即係我唔知日本係咪咁尊重啊？但係我覺得日本應該唔係咯，係啊，應該唔咁尊重咧，應該係冇咁。即係日本呢個社會唔會咁尊重 AV 女優，我成日覺得係會係喎。咁都係隔離飯香嘅，好多嘢都係。咁係，即係你相對而言，你對於其實台灣都有女優㗎，佢有好多都有拍片嘅，佢哋都有成人電影產業嘅，都係有。係咪先？佢哋都唔會覺得，即係佢哋都唔會咁尊敬或者係對嗰啲本地嘅女優咁好啊，都係啊。係咧，稍為少少上下啲綜藝節目啦，但係個規格你同嗰啲日本係爭好遠咯。你日本一個女優去三上悠亞去上綜藝節目，同你一個成人女優台灣去上係個規格係爭好遠，我見到。係啊，冇錯，你成人女優即係台灣成人女優上去嘅話，就係一個雞難聽啲講就係雞咯，係啊，難聽啲講。咁又唔係啦，女優咯，係女優，同時色情產業嘅人士咯，係啦，跟住但係你一定要講啲鹹濕嘢啊，俾人抽水啊咁樣。但日本唔係喎，日本係啊偶像嚟㗎，係啊偶像喎，係咯。勁即係啱啊！外面嘅月光係特別圓嘅啊，隔離飯香，冇錯，呢個總結得好。好係啊，咁啊係咯，我哋今節嚟到呢度先啦，下節就講下啲古書啊，古色情書。
係啊，冇錯啊，古代色情鹹書，古代鹹書。